香港人叫佢做吞拿魚，台灣人叫佢做虎魚，馬來西亞人叫佢做金槍魚，英文叫做 tuna， 日本人叫佢做麥咕羅。無論點樣叫法，喺日本魚市場經常會見到呢類大型魚肢解表演，通常都會引嚟一大班人圍觀，一邊睇表演一邊吞口水。但你又知唔知道吞拿魚幾時開始受到人類嘅垂青？我哋一路睇表演，一路聽故事。喺100年前嘅日本，吞拿魚有個別名叫做ネゴマタギ，即係連貓都唔睺嘅魚。喺江戶時代，料理本成集亦都記載住夫魚賤魚也，不供品嘗。因為吞拿魚體積大，而且上水後好快腐爛。當時亦都冇任何設備去保存，直到有醬油漬呢種烹飪技術，先至開始食吞拿魚。喺第2次世界大戰之後，冷凍技術先開始普及，漁民可以將魚獲急速冷凍嚟保持新鮮度。日本人先至發現吞拿魚原來咁美味。其實早喺20世紀初，歐美地區已經將吞拿魚製成罐頭出售。吞拿魚除咗美味外，佢含有豐富嘅蛋白質、礦物質、維他命 B、C、D 之外，仲有豐富嘅奧米加3脂肪酸。時至今日，吞拿魚已經成為人類其中一款受歡迎食用魚類。吞拿魚係熱血動物，體型較長，粗壯而圓，呈流線型，有8個品種，最細嘅品種重量只有3kg，至於最大嘅品種重量高達700kg。雖然佢係游泳高手，平均時速為60至80公里，亦可以下潛至5000米水深，但係佢嘅一生就好似天上邊冇腳嘅雀仔一樣，一落地生命就會結束。而吞拿魚唔游動就會窒息，因為吞拿魚個呼吸系統已經退化，唔似其他魚個鰓會自動開合，佢需要不停咁游動，將海水經過口腔流入鰓部，先可以獲得氧氣。如果你有留意吞拿魚游水，會發現佢個口長期微微張開，好似有好多委屈想講，但係又講唔出聲。另外，吞拿魚食量都幾大，佢每日要食大概相等於佢個體重1/5嘅食物，先至可以補充不停游動同埋新陳代謝所消耗嘅能量。至於吞拿魚生長期比較長，大概要3至8年。雖然喺海裏邊冇乜天敵，但係近呢10幾年，因為漁民過度捕撈，世界自然保護聯盟已經將吞拿魚列為瀕危品種。吞拿魚主要分布喺低中緯度嘅海區，例如太平洋、大西洋、印度洋。目前有70多個國家從事吞拿魚捕撈工作，主要國家有日本、美國、菲律賓、西班牙、印尼等，佔咗全世界吞拿魚產量70%。唔講你唔知，佔全世界70% 最有名嘅南岐吞拿魚產區，喺太平洋3大群島之一嘅麥克羅尼西亞。每日有3架貨機空運吞拿魚到日本，聽講當地嘅吞拿魚價錢仲平過蔬菜。
介紹一下現時市面上經常見到嘅吞拿魚品種。日本人稱之為空マグロ嘅藍鰭吞拿魚，メバチマグロ嘅大眼吞拿魚，ケンハダマグロ嘅黃鰭吞拿魚，同埋邊粗マグロ嘅長鰭吞拿魚。喺日本一般超級市場或者居酒屋，主要售賣大眼吞拿魚同埋黃鰭吞拿魚，而長鰭吞拿魚多數出現喺回轉壽司、平價超級市場嘅包裝壽司，或者係製造罐頭食品。至於藍鰭吞拿魚，只會喺高級壽司店先會有供應。咁點解藍鰭吞拿魚咁貴？一切原因都係脂肪。藍鰭吞拿魚嘅脂肪含量比其他品種吞拿魚平均高15% 左右。佢就好似和牛一樣，越高脂肪含量就越值錢。所以你會發現，無論喺超市或者係餐廳，吞拿魚唔同品種、唔同部位，定價都有所唔同。我哋享用吞拿魚一般都會生食，稱之為刺身。一講到刺身，就要認識下吞拿魚唔同部位嘅日文名稱。Noten 即係吞拿魚頭頂嘅肉，較為軟滑，亦都非常罕有。一條吞拿魚只係得2塊。Hohoniku 即係臉頰肉，屬於較有彈性嘅部位，油脂豐富，隻燒後更加嫩滑多汁。Agami 即係成日聽到嘅赤身，吞拿魚正中間部分，肉質比較結實，脂肪亦相對比較少，整片均為紅色，也相對比較便宜。Kamatoro 即係吞拿魚下巴部分，即係魚較位，味道可以媲美大拖羅。中拖羅即係中拖羅，吞拿魚嘅背部同埋腹部位置，脂肪較大拖羅少。大拖羅亦都係大拖羅，肉身顏色較淺，係整條吞拿魚擁有最多脂肪，亦都係最昂貴嘅位置。Nagoji即係吞拿魚脊骨附近嘅肉，刮落嚟所取得嘅碎肉。日本築地市場是從2018年10月搬到新豐洲市場後，2019年1月5號首次拍賣吞拿魚。一條捕獲於青森縣大間港，重278 kg 嘅巨型藍鰭吞拿魚，以破紀錄3.3億日元成交，即係以當時匯率計算，大概係2400萬港元嘅價格賣出，打破咗1999年有紀錄以來最高拍賣價，比之前1.5億日元最高紀錄高出1倍多。就正正因為捕撈吞拿魚有價有市，野生吞拿魚數量不斷下降，已經成為瀕危等級物種，所以價錢一直高企。不過又唔使咁灰，喺70年代，各國已經開始研究實現全人工養殖吞拿魚。雖然現在人工養殖數量遠遠未能取替需求數量，希望呢種方法能夠普及化，唔會令到吞拿魚絕跡之餘，亦都會令到更多人能夠可以享受到吞拿魚嘅美味。今集就嚟到呢一度，喜歡呢條片請俾個 like 我，有任何問題及意見請喺 comment 度留言，記得 subscribe 同埋 share 呢個 channel。我係力高，多謝大家。